我哋好多時都聽到人講咧話鬼仔係乜嘢嚟嘅咧？咁樣講係一個細路仔嘅亡魂啦，俾人收養咗啦，去做要想做嘅事啦。通常鬼仔呢樣嘢都係由法師操控嘅。咁但係古曼童又可唔可以叫鬼仔咧？其實古曼童咧係一般叫鬼仔咧係唔係泰國人叫嘅？泰國人知道古曼童就唔係鬼仔，泰國人古曼童就係古曼童，唔係叫鬼仔嘅。咁但係鬼仔裏邊咧有鬼仔裏邊嘅成因啦，同埋佢所做嘅嘢啦，我想同大家今日傾下偈，講下呢樣嘢嘅。係各位觀眾你好，我係日月居嘅日師傅，你哋嘅朋友。今日靈界物語新嘅一輯咧，就喺度同大家咧去再見面。咁咧係講今日嘅故事嗰個話題咧係鬼仔，亦都即係叫靈童。咁但係我想俾一張大家睇下先，係呢一張紙。嗱，呢一張紙咧，可能你未見過㗎，其實我都未見過㗎。呢一張咧，本身就唔係紙嚟嘅，係編出嚟嘅，就係一個手機編出嚟嘅，係一個善信咧，佢屋企嘅神樓咧就需要去做嘢做法事，咁就俾咗個神樓有幾個位我睇，其中一個位咧係有一張呢一幅畫㗎。嗱，呢幅畫係講乜嘢嘅咧？嗱，呢幅畫咧就表面係畫，其實呢幅畫聽上嚟你個名咧，你有少少嚇人嘅。呢個係佢堂上歷代夭折嘅亡魂所記靈喺呢度，歷代喎，聽清楚，唔係一代喎。咁呢度咁多嘢喎，咁要咁樣嘅話咧，裏邊可能有幾十個喎，即係一個祖先位啦。不過呢個祖先位咧係歷代夭折，夭折就係細路仔，係無論未出世同出咗世嘅亡魂。咁而當時我哋要做呢樣嘢嘅話咧，係喺我哋密宗嚟講咧，我哋做呢樣嘢咧係最方便去做嘅咧，就係阿彌陀佛啦。個阿彌陀佛咧一請一發一包請晒，就全部跟晒上去天界，會咁樣噶嚇。咁你可能會係質疑一樣嘢，點解會天界？佢唔係落地界噶，咁樣講，佢個功德能唔能夠上天界咁樣講？因為佢係夭折嚇，佢冇做過任何嘅犯罪嘅事。咁佢應該係再去往生，咁就咁但係咧，任何上天界去往生之前咧，都受天官上面咧去評價佢，到底佢有幾多功，有幾多業，先至能夠係可以去往生。如果佢嘅業係太重，重到要再落地府嘅話咧，咁咪要再重新再安排喺地府，佢係咪要去點樣分翻啲業，係咪咁多世報啊、現世報啊，點樣嘅嘢，咁嚟到咁樣做嘅，唔會話係咁隨便嗰啲嘢嚇。咁但係咧就當時好得意啊！呢一張畫咧有件好奇怪嘅事，就我哋請走晒佢啦，咁帶走晒佢啦。但係喺佢屋企人咧發覺往後嗰2-3日咧，屋企有啲嘢咧喺度搞震，咁啊揾我哋睇啦。咁啊，原來呢幅畫裏邊嘅嗰班叫童魂啊，即係細路仔啦嚇，即係叫做童魂啦嚇。咁原來當時請走佢哋嘅時候咧，佢有幾個唔喺度，走咗玩。咁我哋又唔會知佢走咗玩，因為冇名單噶嘛。咁啊，立晒走之後咧，呢個牌咧亦都請走咗，係瞓棄咗，揾個紅膠袋包咗咧，就係真係丟棄咗噶啦。咁但係呢幾個亡魂出咗玩嗰幾個細路仔翻嚟咧，就發覺唔見咗間屋。咁就喺間度咧就嘈嘈閉啦，喂，我哋冇咗間屋即係咁樣啦，咁啊同啲家人喺度熬啦，咁家人就發覺成晚都瞓得好唔安寧，一晚醒幾次，咁啊2-3個都係，咁啊揾翻我去睇啦，我哋睇到咦點解屋企仲有幾個喺度？原來咧就係咁嘅原因，佢當時係冇走到，因為佢當時我哋要做呢個法事嘅時候咧，佢走咗去第度，咁翻嚟咧就請走咗，咁件事就都搞好咗啦。咁係咪真係就咁講呢樣嘢咧？唔係，係因為呢一張圖咧係根本上冇咩人見過噶嚇，即係我就由細到大都未見過。咁但係咧有樣嘢好奇怪嘅喎，佢呢張圖咧唔係擺喺祖先位嘅喎，佢擺喺地主位嘅喎。咁當時做呢張圖嗰個人咧，嗰個師傅咧就話咧，當年嘅師傅就話咧係由用地氣嚟到供養佢，由地主嚟供養佢。因為祖先位嗰度咧就唔夠，因為太大堆啦咁樣講，咁就佢有佢講法啦。因為我哋又唔係嗰個法門啦，咁擠到而家咁啊，都應該得嘅，唔會咁多個一齊可以請佢出嚟走啦。咁即係真係成班走咗咁樣嚇，做咗咁樣嘅。
咁呢個開場白嚟嘅啫，就唔係故事肉餡嚟嘅。我哋故事肉餡咧係講鬼仔嘅。嗱，首先講俾大家聽，鬼仔咧係點樣嘅嘢嚟嘅。第一，鬼仔唔係古曼童。古曼童咧係經過廟宇嚟到去洗禮。我哋唔應該叫洗禮咧，唔係洗禮，係正式皈依係做咗佛弟子出嚟就係叫古曼童啦。咁古曼童咧係唔會害人嘅，古曼童係唔會走去咧同你去做呢樣做嗰樣。嗱，呢個係佢哋嘅古曼童嘅一個有個叫做弟子規啊，即係可以咁講啦，有規矩嘅，即係唔可以話亂嚟嘅嚇。咁但係有個講法就係咁講嘅，就係當你去收呢一啲叫做鬼仔，唔係鬼仔，係又講錯咗啊，係古曼童翻嚟屋企嘅時候咧同收一個唔識嘅細路仔嘅孤兒啦靈界孤兒一樣。但係呢個靈界孤兒咧就有個問題啦，你有冇睇到佢樣嘅咧？你知唔知係咩樣嘅咧？如果我哋去假設去呢一啲孤兒院或者保良局去認領受領一個細路仔翻屋企供養佢一世啦咁樣講，咁你都睇到咩樣，同你有冇眼緣噶嘛？咁但係呢啲冇樣睇嘅，除非你開咗陰眼嘅啫，咁你睇唔到，咁你只係信個公仔嘅啫喎，或者信個牌，咁咪請翻去噶咯喎。咁呢個古曼童係翻去之後咧，佢係會好聽話嗰種古曼童啊，定係唔聽話嘅咧？即係其實係人嚟嘅啫嘛，佢根本就係人，只不過死咗，冇咗肉身，個靈魂就喺度咁樣。咁但係呢個你係唔知嘅，你請翻嚟先知。咁有啲好百厭嘅咧，百厭到即係你屋企成日發生又生電掣啊，你一陣間又開水喉啊，咁你嗰啲咁到時咁你點啊？係咪先咁樣？咁曾經有個人咧，佢就喺個電視嘅波頻嗰度咧，就講一段佢嘅對白，係講養古曼童嘅。咁佢就話咧，佢話我就唔會養噶啦，因為點解咧？我嗰陣時好錫佢，好中意佢，咁我咧就買好多嘢俾佢食啦，買好多嘢多啦，糖水、糖果、餅乾俾佢啦。咁咪好啦，點幾日咧？我出咗街之後翻嚟啊，我成間屋燒晒。點解咧？原來佢供住嗰個古曼童個壇嗰度咧，係有盞油燈㗎，但係佢打反咗盞油燈喎，跟住成間屋燒晒，成間屋咧變咗炭，咁佢好嬲，好憎，咁跟住咧話我以後都唔會再逢啦。嗱，呢個係一個例子，咁但係咪個個都係咩？我相信個個都唔係嘅，即係你一路一棵樹咧都有個枯枝嘅，樹大有枯枝，係咪先啊？咁但係即係咁講啦，咁但係發生咗呢件事啦。咁所以我就即係話俾大家聽咧，就有時你請啲唔識嘅冇感情嘅、冇見過面嘅翻去嘅靈體嘅時候咧，咁你就真係要諗清楚呢個啱唔啱你？你可唔可以問個法師？喂，呢個同我有冇緣分㗎？或者係我哋中國人嚟掟下杯，或者問下籤，咁你可以咁樣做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你唔好問嘅話咧，咁你真係有少少賭大細嘅啫喎。咁講下。咁講翻落嚟，我哋嘅大題啦，就係鬼仔啦。鬼仔同古曼童係兩回事嚟㗎。鬼仔咧都係同靈細路仔嘅亡魂，但係鬼仔咧係受法師控制嘅。法師去將佢祭煉咗，日日去供咒俾佢，供食俾佢，跟住點樣令到佢呢個鬼仔咧入咗咒、入咗法之後咧，佢開始有咗魔性，係魔性咁魔性嘅咧就係邪啦。咁但係佢哋根本係邪法。佢哋供養出嚟嘅古曼童唔係，又講錯咗，唔係供養出嚟嘅鬼仔就係根本係行邪道嘅。咁但係咁樣嘅話，邪落去會點咧？嗱，咁大家跟住聽聽啦嚇。你信唔信鬼仔咧可以去你屋企偷嘢㗎啦？係真係得㗎，可以去你屋企偷嘢，去你屋企做好多係用人力做到嘅嘢。哇！呢種好恐怖㗎喎，佢可以去你屋企放火得㗎喎，去你屋企拍電掣啊，閂水喉掣嗰啲事少啊，但係搞到你成間屋咧係即係屋不成屋啊，家不成家啊，好多嘢做出嚟啲嘢咧係好
好似你睇緊呢啲泰國電影咁樣，哇喺成地都係血啊，成地都係啲來歷不明昆蟲啊咁樣，喂會唔會咁樣㗎？個能力有冇咁大咁樣？做到㗎，佢做到㗎。但係如果咁樣講，佢可唔可以攞把刀，即係你嗰度喺你背脊瞓嗰度插2刀去插死得唔得咁樣？嗱呢個我就未聽過，但係佢哋係可以去你屋企偷嘢㗎。嗱呢個我真係聽過，即係佢可以使個呢個鬼仔咧去你屋企偷嘢。咁但係嗱呢個古曼唔係咁，係又講錯咗，唔好意思啊，即係我講壞咗口。就呢個鬼仔咧係受制於一個巫師或者一個法師邪師佢就係佢嘅主人你就係我嘅受供養嘅工具。我想你去咁樣做，我想你咁樣做係咁樣做但係如果咁樣嘅話咧，有冇辦法去收佢嘅咧？有辦法，係絕對有辦法。咁但係嗱，有啲人咧就會咁樣講嘅哇！我如果請個鬼仔翻嚟嘅話咧，佢同我偷嘢，偷翻幾十萬嘅話，我買個鬼仔可能7萬、8萬，我有賺嘅喎。即係難聽啲講咧，有着數喎。喂，點解唔請啊？咁樣講嗱，呢個係你講法啦，你諗法啦。嗱，生意咧可以咁樣講嘅有賺啊嘛，本小利大啊嘛。咁但係唔係嘅喎，呢啲有罪嘅喎，有業嘅喎，你要負責嘅喎，你要還嘅喎。佢偷咗嘢之後咧，去咗你屋企之後咧，你估你又冇因果，又冇可以人哋查到你嗰啲贓物喺你屋企嘅咧？唔出奇，呢個只係小事，但係大事嘅喺後邊喎咁就話好啦。如果呢個鬼仔係養唔熟嘅，一旦佢反咬你嘅時候，咁你會點咧？嗱，呢個好大件事嘅喎。佢做到啲乜嘢你諗唔到喎，佢睇到啲乜嘢你又唔知道喎，咁所以嚟講咧就係佢可以預計你將會係點，佢可以有他心通，知道你個心諗緊乜嘢，佢會知道你個腦諗緊乜嘢，佢會知道你下一步做乜嘢，但係你調翻轉全部對佢都唔知喎，哇咁你好危險啊！即係佢喺軍事情報上我就攞晒你嘅，你一件事都攞唔到我，你都唔知用火箭打你，用坦克打你，你係唔知嘅。喂，咁你養緊個鬼仔嘅時候咧，你同養虎為患咧係冇乜分別嘅啫喎。好啦，咁如果要真係收走呢個鬼仔，係咪喂將佢交翻俾個巫師啦？我哋唔養咯，咁啦。理論上係咁講嘅，古曼童都係咁樣嘅，我唔養啦，我就唔係抌咗佢嘅。嗱，記住啊，千祈唔好抌咗佢尤其是佛牌咁你就交翻去廟尤其是啲陰牌，交翻俾個師傅。我就唔供啦，我會俾翻你啦，咁俾封利是你啊，咁一個簡單嘅大家嘅禮貌交接係 OK 嘅。香港好多佛牌鋪咧都有做呢啲事嘅，即係話因為佢哋去泰國再請供物翻嚟咧，就拎埋去廟度俾翻啲師傅，俾翻個廟收翻咁樣噶。咁就算鬼牌、陰牌或者即係鬼仔都一樣啦咁樣。咁但係有啲人咧就唔係嘅唔要啦。唔要就唔要，唔要就好決絕，抌咗佢。嗱，呢個咧就千祈唔好做後果咧我就唔想講啦，因為我哋時間有限。呢個絕對唔可以抌咗佢，記住。好啦，咁講翻頭啲鬼仔啦。咁點樣做咧？咁樣講，喂，如果佢真係傷天害理喎，佢搞到人哋屋企火燭喎，搞到人屋企咧又咁，多到新聞都數唔掂喎，咁樣咁點啊？話呢個咁嘅邪惡嘅鬼童收咗佢啦，咁樣講。咁收咗。咁點咧？咁係咪揾師傅收咗咧？咁正常係收咗佢咁收咗之後咧，呢啲一收咧就收晒佢噶啦。咁但係會唔會送佢上天㗎？等佢重新往生啊？唔會啊，因為佢喺人間嘅時候做咗鬼仔嘅時候咧，佢做咗好多罪業喎。而呢個好多罪業咧係全部都係可以咧咁樣講係根本係罪犯嚟。咁你做咗罪犯嘅話咧，你梗係要負責噶啦。你負責你嘅惡業啦，你惡果啦，咁咧好啦，陰差大神咧就鎖晒你落去啦，咁跟住咧就落去咧就喺地府度咧同你功過簿度咧計過晒數，你將會係承擔乜嘢，將會負責乜嘢嘅刑責，將會負擔幾多年期，全部計晒一樣，係人間坐監一樣咯，要咁樣做噶。咁但係收鬼仔呢個問題咧，係咪話喂我請過啲師傅嚟就可以收到啊？咁樣講咧，嗱咁如果係泰國。
咁啊嚟到香港，咁你咪請一個呢啲咁嘅道家師傅嚟啊，或者攞道符啊，或者攞乜嘢啊，或者攞啲頌缽啊，或者經咒啊，甚至乎係即係拎拎啦啦咁嘅嘢，總之乜嘢法器都好啦，係咪咁樣做咧？其實我覺得就係各門各派啊，各施各法，冇話邊個絕對得，邊個絕對唔得，我哋係唔會咁樣講嘅，係做到嘅就得啦嚇。咁好啦，咁但係咧係一定要用師傅收咗，如果唔係嘅話咧，仲有你要收得乾淨啲先好喎，因為咧有樣嘢你係完全唔會諗到㗎，呢個鬼仔咧係可以帶啲朋友嚟嘅。佢帶啲朋友嚟嘅時候咧，佢帶咗幾多個朋友嚟，你唔知㗎喎。嗱，你買一個啊，佢帶咗3個朋友嚟，哇，你冇抵咯！我買一個送3喎，咁樣嗰3個朋友係咪你朋友先得㗎？係佢朋友啫嘛。到時如果4個夾埋計，將你屋企反轉都得㗎喎。哇，呢嘢咧好恐怖㗎喎。咁講真咧，就即係我覺得係即係有時咧係好簡單，有時真係好簡單，就係我在明，你在暗。你搞啲乜嘢我係唔知嘅。我瞓着覺我都瞓得唔安樂。咁喂，點解有啲人會請呢啲嘢嘅？唔係有啲人同你講，唔係你請呢啲嘅咧，可以幫你揾錢㗎，幫你招財㗎嘛。你人緣桃花唔好，佢可以幫你揀個好嘅女仔。你事業唔好，又可以幫你做好嘅事業。你個老闆衰嘅，打鑊佢點？哇，講到呢個咧就好似你身邊嘅大護法咁樣嘅。咁我話俾你聽，如果啲鬼仔係可以做到咁多嘢係得嘅話咧，我諗呢個世界咧冇乜人拜神嘅，係啊，即係點解有神你唔拜嘅咧？你去拜啲鬼仔咧？請啲鬼仔嚟做嘢咧，係咪鬼仔好聽話咧？你日俾你免疫力多啊？日日食糖啊，食餅啊，中意送件衫俾佢啊，獎勵佢點？嗱，呢啲氹細路仔方法啦。咁但係我覺得有時咧係鬼仔咧係同古曼童係唔同㗎。古曼童咧係嘅惡性咧係極低，因為佢真係一個佛門弟子，佢係發過誓嘅。但係鬼仔唔係㗎喎，鬼仔係俾惡巫師、毒巫師嚟到去製練出嚟嘅一個細路仔嘅童魂，而呢個係一個空氣嚟㗎。佢對住你咧係唔會同你客氣㗎，即係你話喂，我想請你翻嚟點啊，你幫我點咁啊，請嗰陣梗係咁講㗎啦咁賣俾呢個梗係咁講啊添啦。如果唔係點會賣到70-80萬賣一個俾你啫？好啦，咁就翻嚟之後咧，咁呢個鬼仔咪值70-80萬咧？嗱，你發覺你屋企冇人死嗰陣時咧，你係唔知嘅。你發覺有人死，個夾萬俾人打開咗，有啲金唔見咗嗰時候咧，咁你死啦。金唔見咗都唔單止啊，連個古曼童都唔見，唔係古曼童講錯咗，係呢個鬼仔都唔見埋。原來佢就喺你個夾萬度偷咗啲嘢，跟住走咗去個巫師嗰度，跟住你又揾唔到，佢匿埋咗。咁巫師就話佢冇翻過嚟，咁嗰時點啊？呢啲係好多曲折離奇嘅嘢嘅喎。咁但係咧，所以咧就鬼仔呢樣嘢咧就。我覺得你都係唔好去掂啦咁咧就係收咧就一定係收噶啦。咁你話喂，我係咪要交翻去佛教鋪啊廟就得咁樣講？嗱，呢個係一個講嘢程序。咁但係到底佢有冇走到嘅咧？有冇跟住呢個鬼仔嘅牌走到嘅咧？咁啊唔知喎呢樣嘢。咁原來咧你牌係交咗去，佢個呢個鬼童咧個靈魂咧就佢個魂身咧係喺你屋企一路都冇走到嘅。唔出奇㗎呢啲嘢，因為佢根本就牌還牌，我還我啊嘛，咁樣我唔翻屋企，我唔喺就出面流浪，喺你屋企住咯，你屋企有床鋪有地氈，我當將去住啊，有玩具俾我玩，咁你嗰陣時咧你就好大煲啊，咁所以你要請師傅嚟，真係點樣做咗佢制咗佢咁樣講嗱，咁啊制咗嚟講，通常咧就即係如果我哋密宗嚟講咧我哋得天堂地獄嘅啫，咁但係你話當時我就殺咗佢咧，我哋就唔咁做即係就算係鬼魂到啦，我哋都冇咁做嘅。我哋通常都係以超度或者係帶佢落地界，由地界去審判佢嘅功過禍業福報如何咁樣做嘢㗎。咁所以咧就係喺呢一集嘅故事裏邊講咧，就講俾大家聽咧，你帶啲唔識嘅人翻屋企咧係一個問題，但係你帶啲未見過嘅靈魂鬼魂無論你大童又好細童又好大鬼又好細鬼又好啦，嗰啲你全部都唔識嘅。佢個性係點你又唔知嘅，生前佢係大賊你又唔知，你請咗翻屋企嘅時候咧，嗰陣時你先知，嗰陣咧我諗應該遲咗咯喎，係啦，嗱好啦，咁呢樣嘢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都係記住啦，有啲嘢咧你在明佢在暗，你係冇着數㗎同埋點解有神你唔拜咧？有大佛你唔去拜咧？你去揾一啲咁樣嘅
鼠魔狗盜嘅鬼仔嚟到去養咧？咁養完之後咧，係咪真係幫到你㗎啦？咁呢啲咧就有時啲人嘅嘢咧，唔好收咗後果先至知道叫後果，收咗後果先知後果嗰陣咧，你已經係去咗一個萬劫不復嘅地位㗎啦，咁樣啦。好啦，咁就靈界物語今日咧係絕對講靈界嚇。好啦，咁我哋就今日喺度講到收語啦。咁但係同大家分享咁多先嚇。好啦，下一回咧我哋咧又會繼續精彩。OK， 好多謝各位，阿彌陀佛。